好啦，有一單長東村300幾尺三字型單位起火啦。睇翻門口位，門口喺呢度咧，我哋都係做翻個獅子鞋櫃啦。咁下邊做翻個坐凳嘅，上下咧我哋都係做翻個玄戶位經撞啦，係咪？咁呢邊就擺鞋啦，櫃桶。咁呢邊擺啲飾物啦，呢邊就多啲儲物空間。呢邊就食飯位嘅。咁啊，呢邊梳化，呢邊梳化對面咧就係一個電視機櫃，電視機櫃呢邊擺電視機，呢邊擺翻個飾物，呢邊做翻個儲物啦。咁呢度位置咧都係有個玻璃櫃嘅，玻璃飾櫃可以擺啲飾物落去啦，係啦，就咁樣。咁呢邊位置咧就做一個隱形門嘅，隱形門咧就做翻個主人房，入去打開睇翻裏邊嘅主人房先。咁啊，主人房呢度咧，我哋做咗一個5尺噶啦，大床啦，呢邊都有一個薄薄地嘅床頭櫃可以擺嘢嘅。咁啊，呢度位置就做翻個書台啦。咁我哋呢邊都要翻個玄戶位，係咪？咁呢度位置啦，就做翻個到頂嘅衣櫃啦。呢邊咧就掛衫區噶啦。咁呢邊有櫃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上邊都做翻個儲物，呢邊都係一樣啦。OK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因為我哋係用櫃間房嘅，咁呢個位置咧就有一部分咧就向呢邊開嘅，咁呢邊位置咧就向裏邊開嘅。我哋睇翻另外一間房，另外一間房呢度咧，睇翻我哋呢度位置，我哋呢度咧就做翻佢一個磨砂玻璃嘅，有啲造型啊，啲磨砂玻璃係，咁啊做翻個廳房啦，打開個房門入到嚟，我哋呢邊就做翻一個3尺半嘅床啦。係啦，呢邊就一個床頭板嘅，咁呢度位置咧就衣櫃連書台一體噶啦，咁啊一樣間呢邊就掛衫區，呢邊就櫃桶咁啊，呢邊書台書架，咁呢邊就冷氣機位，係啦，就咁樣啦。OK， 咁啊去到而家就去到廚房位先。好啦，我哋去到廚房位頂嗰度咧，都係一樣做翻個儲物空間嘅，做翻個吊櫃啦。咁入到嚟廚房，我哋呢邊就做翻個 L 型嘅櫥櫃啦，洗衣機、洗手盆、煮水爐。咁啊上邊都做翻個吊櫃 L 型嘅。咁一樣啦，呢邊門板一樣都係做翻嘅海洋板。呢個位置咧可以擺翻個微波爐嘅。天花頂都係做翻個鋁構板天花。去到浴室櫃啦。浴室櫃呢度，咁呢度咧門咧我哋就保留嘅，咁呢邊就做翻嘅浴室櫃啦。咁呢邊有個鏡拆咗咧，就變成咧呢邊有個水泥嘅，咁我哋就用醒石鋪翻個中空位，咁啊遮翻後面嗰啲水泥位啦。呢邊就做翻個開放架，呢邊就鏡櫃裏面可以擺嘢。咁上邊天花都係一樣啦，做翻個鋁構板天花。好啦，睇翻地磚，我哋呢邊咧都係做翻個木紋磚嘅長條嘅200乘1米嘅。咁啊牆身我哋都係做翻個297珍珠白。成個單位嚟講咧都係一個旅遊風嘅風格去設計呢個單位啦，感覺咧都係好溫馨嘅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啊長東村呢度咧仲有其他單位嘅，陸續有嚟，期待下一集啦。OK。